Okay, let's go. 我同朋友搭飛機到咗成田機場，搭 Narita Express 去新宿。今次係經歷咗一啲特別嘅事件，實在好多謝同行嘅朋友幫忙照顧。呢條片係用左手嚟 edit 嘅，剪得唔好見怪啊！跟住我就同另一位朋友會合，去咗食 Sukiyaki 放題。我哋揀咗個唔係最貴嘅 set， 但係我哋已經好滿足啦。最後我哋係食咗20碟嘅，食飽飽我哋就好青春咁搭夜行巴士出發去白馬，可以慳返1晚酒店錢。成個車程連埋停留喺休息站嘅時間係需要7個鐘頭，座位比飛機寬敞，有插蘇位可以叉電，然後就熄燈大家一齊搞豬啦。瞓醒覺已經天光，打開窗簾已經見到係一片嘅雪景啦。我哋喺白馬八方巴士總站落車，攞咗雪板換好衫之後，我哋即刻搭免費 shuttle bus， 衝咗上去梅池高原滑雪場。當日係日本嘅假期，我哋見到有得抽獎，即刻走咗去玩。哇！我竟然中咗大獎啊！係1年免費滑雪 app 嘅 Premium Pass。熱身滑咗一陣雪，坐低喺餐廳望住個雪景食 lunch。一班朋友一齊去旅行，就梗係要做啲低能嘢啦。可以 ，OK。每次見到啲粉雪，我哋都會忍唔住搞下佢。滑完雪就即刻去民宿 check in。民宿面積唔算好大，但係叫做有自己嘅空間，有電視，有雪櫃，仲有廚房，基本煮食嘅用具都齊晒，仲有好緊要嘅洗衣機。沖涼房有浴缸可以浸浴，樓上就係寢室。華姐係咪除緊衫？我仲有食得嘅。我自己一個就霸咗間房，2個男仔就瞓出面嗰2張床。之前一晚我哋去咗超市，所以第2朝可以煮早餐食。今日睇天氣報告係大晴天，我哋就改行程去打卡勝地岩岳滑雪場。岩岳滑雪場有好多條路線，其中呢條路線係可以完全望住個靚景滑落去嘅。呢個位就係岩岳滑雪場最出名嘅地方，就算你唔係滑雪都可以坐貢多拿上嚟，所以晏啲就有好多遊客，想影相就越早越好啦。係鋪滿雪嘅雪岳，好似去咗瑞士咁樣。其實呢個位係一間 cafe 嚟嘅，cafe 入面有自己嘅 bakery， 啲麵包都好好食，但係就少少貴，你當俾錢買個靚景啦。
由於滑雪場係遊客向，有大量遊客玩嘅地方，我哋都忍唔住係咁捐入啲雪窿入面影相。OK， 我影相先。仲挖咗一啲隧道出嚟，其實喺入面爬都幾好玩㗎。啲粉雪真係好好玩，可以插到好深。不過大前提係你嘅手套要防水。我哋仲好白痴咁挖咗個窿塞個頭入去添。因為發生咗小意外，而且我哋嘅滑雪技術唔係太好，所以拍低我滑雪嘅場面唔多，可以喺咁闊嘅雪道練習 C turn、J turn、S turn。喺呢度我仲要想俾個 credit 我嘅朋友，多謝佢贊助我呢件褸，防水能力好高，又有拉鏈散熱位。雖然我係白色控，不過着白色衫褲滑雪係危險嘅。等我進階啲先至換全套白色啦。今次我特登買咗小白帽，佢係正版嚟㗎，去到邊度都有好多人讚卡哇伊。順帶一提，今次我學識咗落 chairlift 啦。由於要就免費嘅 shuttle bus 嘅時間，喺滑雪場閂門之前1個鐘，我哋就要離開啦。我嘅朋友係第一次嚟日本，我哋都話佢係 lucky boy， 遇到最好嘅粉雪。仲經歷到落雪同埋 Bluebird Day。放低咗塊板喺民宿之後，我哋行咗過去 Ecoland 揾食。呢度已經變咗另一個二世古，啲嘢又貴又唔好食。最後食咗個成2000 yen 嘅烏冬，但係味道非常之普通。塊炸豬扒一樣都係非常之普通。今朝食咗一個十分豐富嘅早餐，好彩同細佬一齊嚟，由佢煮飯實唔會餓死。炒蛋嘅部分就由我負責，因為一個豐富嘅早餐，我哋要搭遲一班車。今日我哋去白馬五龍滑雪場，反而呢個滑雪場係最多人，佢嘅票價最貴。因為佢係連住47滑雪場，47滑雪場係好多年前日本冬季奧運會舉辦嘅場地，係屬於高手玩嘅。我呢啲小白都係留返喺五龍好啲。喺呢度我仲飲咗一杯好好飲嘅咖啡。不過就喺五龍發生咗小意外，當我偷曬轉 hill side 嘅時候，睇唔到前面有隻小蘑菇，成個人鏟到飛起咗，落地時候用右手撐住，導致右手骨折。當時喺山腰又唔係好痛，我托住隻手滑咗落山腳。當時我以為自己只係好似拗柴咁整親手腕，所以一路繼續玩。嗰陣時隻手腕仲可以喐到，但係好快就越嚟越痛，成隻手仲腫起咗。於是乎我就去咗急救站，
急救員話我隻手骨折，幫我包紮，紮好咗又好似冇咁痛喎。同行嘅朋友上咗山頂，天氣亦都突然間轉差，落好大雪，能見度好低。佢哋話以為自己返唔到落嚟，再見唔到我。其後嘅我就係用單手左手拍片，所以拍片嘅數量就減少咗啦。夜晚我哋繼續去行超市，日本嘅超市真係一個好快樂嘅地方。但係返到民宿之後，右手腫痛嘅情況開始越嚟越嚴重。我哋3個都有不同嘅受傷，一齊做傷兵，食止痛藥，但係都冇咗我哋夜晚食一鑊熟嘅興致，因為白馬冇乜超市，啲牛肉一早俾人買晒，我哋只可以買大量嘅豬肉。唔緊要啦，日本嘅豚肉都十分好食。仲有好乾淨嘅牛腸。進入第4日滑雪，睇地圖都唔覺，原來我哋去咗一個超級大嘅滑雪場。嗰日我唔記得咗帶電話，要行返去民宿度攞，塞翁失馬，朋友上咗山頂，全部都係黑線。如果我同佢哋一齊就大鑊啦，一定落唔到山。我都唔知點解自己可以忍到痛繼續滑雪，所以當時我估計自己最嚴重都係裂骨啫，冇諗到返到嚟香港照 X 光，發現情況都幾嚴重。醫生話斷咗骨，要即刻做手術，雙鋼片喺入面固定。雖然斷咗手，我冇諗過放棄滑雪㗎。呢間係我哋租鞋租雪板嘅地方，我租埋頭盔，18,000 yen 可以玩4日，中途係可以換雪板換鞋或者無限調校，仲有幾間分店可以喺度還板。因為滑雪場距離我哋民宿好近，我哋決定行返去。中途見到呢間 bakery 有隻好搞笑嘅馬仔，諗住入去買蘋果批，但係蘋果批已經賣晒啦，店主唔喺度，所以就自助俾錢。終於要離開白馬啦，我選擇咗搭巴士，由民宿接送去長野站。中途落車俾我哋見到呢個靚景，好似去咗阿爾卑斯山咁樣。我哋好興奮，好危險咁衝咗出馬路影相。又好彩咁俾我哋遇到一間 donut 小店。長野係出產七味粉嘅，我係一個七味粉怪，一定係揀七味粉味。donut 嘅質感好特別，我同細佬話晒都係整餅人，估計佢唔係用普通麵粉做。特登買位嘅時候揀最後座位，方便我哋擺行李。點知俾其他人嘅行李霸住。根據 JR 規例，係我哋放棄挨後座位嘅空間，所以可以合理地推走佢哋嘅行李。出返去東京之後，朋友去御茶之水睇雪具，我就自己一個人癲喪咁行街，仲食咗個超級好味嘅 pudding avocado。唔知係咪因為行街試衫 fitting 攞重嘢，用得太多右手，隻手非常之痛。但係我依然好 enjoy 喺東京行街食好嘢。
夜晚去咗食壽司，我揸唔到筷子，要用手食，因為得返隻左手，所以就冇拍片啦。一朝早行出酒店就可以影到 Sky Tree， 最衰我買唔到跑鞋啦，如果唔係我一定跑羽田村。我一定要去神社參拜，所以就去咗明治神宮。呢個 Lucky Boy 又俾佢遇到有人喺度舉行傳統婚禮。行完明治神宮，啱啱好又係鋪頭開門嘅時間，又係喪行喪買，陪朋友買禮物俾女朋友，結果係我中伏買咗個銀包。難得有朋友一齊，就去咗食痛風鍋。痛風鍋嘅材料必定有安康魚乾、白芷同埋蠔。大家見到呢個鍋係3人份量，我哋就飽到嘔，但係隔離台嘅女仔竟然要加餸。唔識睇日文，亂咁點咗個吞拿魚，原來係中落。我最中意食呢個部位嘅，多謝朋友幫手刮晒啲魚肉出嚟。如果我自己單手一定做唔到。仲買咗個而家喺日本最有話題性嘅 King Cream Pie。個包裝好誇張，根據說明係要自己整啲 cream 入去嘅。呢個係朱古力味，但個價錢就非常之進取，要1500一個。入面啲 cream 係濃郁嘅朱古力味，日本嘅 cream 唔會唔好食。聽聲就知道個酥皮脆到不得了，所以都值得呢個價錢㗎。最後一日攞完整理券就衝去睇展覽。日本嘅排隊文化真係做得好好，值得我哋去學習。呢個係期間限定嘅坂本龍一展覽，入面有好多展品都唔可以影相。好詭異地，我明明拍咗佢本尊彈琴，但係睇返先發現完全拍唔到佢。另一個展品係喺霧中感受佢嘅音樂，不過我哋行錯路，冇時間行返入去啦。今日同時係日本盛事東京馬拉松，我講過人生一定要跑一次東京馬拉松，今次就打住氣先啦。喺側邊睇都感受到嗰份熱血，不得不讚日本嘅封路係做得十分之好，全個城市嘅居民都超級支持呢項活動，唔會覺得賽事阻住佢哋生活。希望下年可以抽到落場跑啦，攞住整理券再返去食 pancake。
紅鶴 pancake 店係要一朝早8點半去攞整理券嘅，你唔使旨意 walk in 可以食到。入面座位好少，而且係由你 order 先至會開始做。我哋3個人分別揀咗3隻唔同嘅味。第一個係黑蜜抹茶紅豆，好有儀式感，自己將茶葉磨成粉。再倒落 pancake 度。第二個係朱古力果仁香蕉，呢個就有少少流，我嘅男仔朋友食唔晒。最後就係我揀嘅鹹味 egg and bacon， 上面落咗 Hollandaise sauce， 食落鹹鹹甜甜，好鍾意，最啱攞嚟做早餐。一直當2位朋友係細佬，冇諗過今次係由佢哋照顧返我，超級多謝佢哋。